咁點解蝴蝶一定要喺花間飛舞呢？又點解恐龍一定要四圍行嚟行去啊？又有冇諗過恐龍可以開 podcast， 乜都同你噏一大餐？又有冇諗過蝴蝶會報體育新聞呢？嚟到 3D Fauna， 乜都有可能。又例如，你有冇諗過倉鼠同松鼠跳 Tango？ 總之一切你諗唔到嘅，一切都會喺 3D Fauna 出現。咁快啲 follow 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啦，仲有記得撳埋隔離個鈴鈴鐘。3D Fauna 會不定時出新片，唔想錯過就記得訂閱同埋點讚啦。最緊要公開地靜靜雞 share 牙俾你哋朋友仔啊！又當然要 follow 埋下面資訊欄嘅 IG 同埋 Fax 啊！